間叫做咩啊？熱醉西溪啊！呢度係咪度啊？熱醉西溪啊！係啊，熱醉西溪呢度啊！醉西溪啊！呢度音樂茶座啊！有得聽歌，有得飲茶，有得聽歌啊！呢度係嘛？古色古香喎，係嘛？可能而家收市啊，未開市㗎。3點幾間收市啦。係咯，哇！如果開市有得飲茶嘅喎，有卡拉 OK 又有咩嘅喎？我喺度上啊！哇！上3樓啊！上3樓真係喎。係啊，喺度上啊嘛！喂，晚黑啊，或者走嚟呢度食嘢幾好喎，呢度係嘛？有得復古喎呢度，你乜都得㗎係嘛？幾寫意啊係嘛？有啲特色啊，復古咪係咯，啊飲茶品茶。有得卡拉 OK 唱歌啊嗱，上台表演嘅呢度係嘛？嗰啲藝術細胞啊〜